哇！有啲小吃嘅攤檔，哇！有埋自動剪草機械人，呢個係剪草車。哇！都有各式其式嘅呢間館泰國形式，好有泰國特色。想食？你想食咪食咯，如果你嘴巴咁樣唔食到喎，唔好食咯。哇！呢個泰國嘅又係泰國嘅特色，有埋水蒸氣。
呢度有埋掛著假嘅好似上過年嘅氣氛啦，咁就會着咗一啲應該係唔知係咪民族衫，我唔肯定，但係嗰個衫咧就比較係同我哋見嘅唔同嘅。咁呢個咧就係話你留意翻佢本身相咁樣出嚟嗰個效果。咁呢一個唔同話香港小姐嗰啲喎，因為香港小姐咧就另外一種嘅影法嚟嘅。咁我今次呢一輯講座呢個相入邊咧就冇香港小姐嗰啲嘅，因為嗰啲就比較另外一類啦。有時有啲唔同嘅器材啊，或者唔同嘅鏡度咧。Babalik tayo doon sa mismo Central Station. Okay? Doon tayo pupunta tayo doon. Doon tayo mag-exit.前面呢啲係幾種顏色做嘅蝴蝶。Malaw na naman? Bakit hindi pa pala yun? Ano ba katagal na sa timer eh? Patayin mo, patayin na.好啦，太陽參觀維園花卉拍攝，現在到此為止，多謝各位收睇。